歡迎嚟到 Cindy 嘅訪記，我係主持人 Cindy。咁 Cindy 咧今日咧係嚟到咗距離東山市中心東區嘅話非常之近嘅一個樓盤嘅，就係我哋講開呢個一樓啦。咁至於點解今日要嚟到呢個樓盤咧，係因為咧之前 Cindy 咧有位粉絲朋友咧係想過嚟買一層樓咧，主要係為咗自住嘅。咁佢嘅需求係咧第一個啦，佢話佢翻嚟退休嘅話，主要咧都係想圓自己嘅夢，即係佢想起翻祖國嘅各地嘅一個旅遊勝地啦，體驗下各地嘅風情。咁佢想揾一個地方咧係距離咧高鐵站比較近嘅，咁佢嗰陣時咧可以作為一個孭包客，話走就走啦。咁第二步嘅話，佢需求咧就係想近市區嘅地段，因為平時咧佢都中意行商場，同埋佢覺得咧距離唔好咁遠，咁佢去市區嗰邊消費咧亦都會方便啲。即係唔會話去到一個地方咧，覺得好偏啊咁樣，即係為咗自己嘅一個生活會方便啲啦。咁第三步嘅話，當然係落樓可以生活啦。咁呢一個樓盤嘅話，之前咧先至係唔敢帶佢嚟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之前呢個樓盤高峰嗰期咧係要賣到咧成22,000蚊啊，係一個平方啊，即係我哋香港嚟講係10尺啦。咁如果係當其時買嗰啲有嘅話，咁依家嘅話可能真係要腰斬啦，因為依家呢個樓盤推出嚟嘅價格咧，特價講完啦，依家係11,800蚊啦，你就可以以呢個單價咧上車噶啦。不過需要提醒各位嘅係，之前買樓嗰啲2萬幾上車嘅咧，佢係大裝修嘅。咁依家11,800蚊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佢係無批交付嘅。咁如果話我想要大裝修唔使煩喎，咁依家咧嗰個價格都係回落翻落嚟㗎。依家嘅大裝修價格咧係15,000蚊到16,500蚊嘅一個單價嘅。咁視乎你嘅樓層啦，同埋你嘅前向方位，唔同嘅樓層、唔同嘅戶型嘅話，就唔同嘅單價啦。咁相對於之前買樓嚟講咧，都係平咗有30%差唔多噶啦，都係非常之吸嘅一筆數嚟嘅。OK， 咁我哋先睇睇我哋喺樓盤兩邊咧，睇下呢啲商業啦。咁落樓出嚟呢個小區下邊咧已經有七仔噶啦。咁過到去嗰邊嘅話咧，都有一間咧係彩電，同埋一個咧係我哋嘅非法都 OK 呢邊。咁喺我哋左手邊嘅話咧，就有我哋嘅一個牙科啦，同埋咧有一個咧係做facial嘅中心嚟嘅。所以你話咧落樓就係呢兩邊嘅話咧，已經係可以生活到。同埋我哋小區對面呢一個小區嘅話，都係一個咧比較老嘅一個小區上城啦。咁佢都幾耐下邊嗰啲商業咧都係全部開業晒嘅。咁但係你就要行多幾步路腳咯。咁由呢度去到我哋依家中山非常之火爆嘅富逸城啊，車程都係僅需5分鐘啦，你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去到我哋嘅中山站高鐵站嘅話，3分鐘即可到達。所以呢個區位嚟講，對於我呢位粉絲朋友嘅需求嚟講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宜嘅。OK， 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咁呢個小區咧，之前點解可以賣到22,000蚊咁貴咧？係因為咧佢係以一個品質而稱嘅。咁我哋入嚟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啦。我哋地下依家行嘅全部都係石頭，石頭嘅話比起我哋用嗰個瓷磚嘅話，肯定造價要平咗唔少嘅。同埋呢兩棵樹都係好貴㗎。佢哋話咧價值都不菲嘅。咁同埋咧呢個小區啊，你係唔需要行街咁再上翻去，因為呢度咧係有我哋嘅嘅。咁我哋直接咧坐 lift 咧就可以上到我哋嘅一個小區嘅入邊啦。所以1分錢咧真係1分貨。咁依家嘅話價格雖然話降低啦，但係佢全部都係原樓狀態嚟嘅。同埋咧呢個小區嘅就係以一個2萬幾蚊之前嘅一個銷售單價咧去打造成個原樓同埋呢個品質啊。所以點解話依家嘅價格咧係非常之爽啦？OK， 咁我哋咧依家入到嚟園林呢一邊啦，大家睇下呢個環境係咪真係好靚咧？同埋咧，啱先我哋咪喺電梯嗰度上嚟嘅，所以依家我哋所處嘅位置係1樓啊嘛。但係我哋呢個會所咧係下層式會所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成個會所嘅話係有成5000平方嘅。咁下邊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露天游泳池啦。咁游泳池嘅對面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咧宴客廳嚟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宴客廳啦。咁泳池入邊嘅話仲有一個係室內嘅恆溫泳池嘅。仲有嘅話咧就係有我哋嘅瑜伽室啦、Pilates 嘅一個鍛鍊室啦，咁呢啲亦都係有嘅。咁會費嘅話咧，一年咧就係12,000蚊啊。但係依家買，即係喺依家呢個時期呢個 moment，我哋買呢
作為呢個業主嘅話咧，佢係可以送我哋1年嘅一個會籍㗎嚇。咁第2年嘅話就要正常續費啦。如果話我哋只需要，因為我知道咧，我哋香港街坊嘅話係非常之中意游水嘅話，我如果只需要游水嘅話咧，咁1個月嘅月費咧係只要480蚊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嘅呢個泳池嘅話咧，佢係每一日咧都有循環過濾嘅，即係佢係維護成本嚟講係相對比較高嘅。但係月費嘅話咧，你就係1個月咧無限次落嚟游水都 OK 噶啦。咁話起身嘅話都係十分之划算嘅，因為佢唔係嗰啲咧成日會倒一啲嗰啲漂白粉啊，同埋成個會所咧佢係一個營運式嘅，即係都算屬於係半私人狀態嘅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喎。OK， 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嗰度睇睇先。Cindy 探訪記，一個專業有溫度嘅置業頻道，快啲訂閱啦！OK， 咁依家咧，我哋上到嚟樣板樓呢度啦。咁首先呢一度一入門嘅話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子母鋼門啊。咁佢質地咧非常之靚仔㗎。然之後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防火鋼門啦，配埋我哋一個電子鎖啦，拍卡指模同埋密碼都係 OK 㗎，非常之靚仔嚇。咁過到嚟，大家會見到餐客廳一體，咁嗰個闊度咧係3.9米咁闊，所以你會見到個空間非常之闊綽。然之後，我哋嘅餐廳位嘅話咧，擺咗個4人位，實質咧我哋擺一個8到10人嘅圓台都係 OK 嘅喎。Cindy 覺得靚仔嘅係呢一部分啊，咁佢已經咧留翻個凹槽位俾我哋咧擺一個餐邊櫃㗎啦。咁呢邊嘅話放我哋嘅咖啡機啦，同埋一個咧飲水機啦，非常之方便㗎嚇。咁呢啲咧我哋就唔睇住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睇下。交8800蚊咧，就可以享受我哋10萬嘅全屋大禮包嘅物品清單，全部喺晒呢度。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我買樓交到8800蚊，我哋可以得到咧成10萬蚊嘅一個家私家電嘅大禮包。所以依家買樓咧係非常之抵㗎。咁我哋過嚟睇睇我哋呢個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位置嘅話就係一字形嘅一個廚房嚟㗎。咁首先嘅話咧，我哋嘅動線咧就係由呢度開始洗、切、炒。同埋我哋嘅冰箱位放一個單門雪櫃，咁實質咧放一個細細地嘅雙門雪櫃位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有一個我哋嘅生活陽台，都係非常之通風嘅。同埋呢度咧就係放我哋嘅一個咧嗰個洗衣機位啦。咁我哋洗衣機位同燃氣做嘅話，望翻呢個景觀都係好靚仔㗎，大家睇下，都係睇到嗰啲沙漠啊同埋城市景觀㗎嚇。咁 OK， 倒翻出嚟我哋嘅一個餐廳客廳位先。咁出嚟嘅話，到我哋呢個客廳位啦，大家見到成個客廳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呢一條走廊位放咗嗰個梳化圓機同埋電視櫃之後咧，仲有成米嘅幅度啦。出到嚟Cindy覺得係最靚仔，呢個陽台非常之靚仔啊嚇！睇下成個呢一個山脈啊，包圍晒成個屋企啊，真係〜咁下邊嗰啲咧又全部都唔夠我哋高喎。咁前面呢個風景嘅話，絕對係一個咧已經係成熟嘅景觀啦，即係你未來20年之內啦，你都唔會話有乜嘢會遮住你呢一層樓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佢係一個固定嘅景觀，仲係咁靚仔喎，一個山脈包圍住嘅，好似一個聚寶盤咁樣。呢個係咪發財嘅一個格局咧？聚寶盤格局啊，我之前都有講過。咁 OK， 我哋入翻嚟睇下我哋3間房先。首先咧，介紹下3間房，兩邊呢一邊咧係次臥嚟嘅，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首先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同我哋嗰個客廳咧享受嘅係同一個景觀㗎嚇。先講，哇，真係好靚仔啊！一入嚟間房睇到呢個景觀啊，都係冧晒啦。同埋咧，我哋睇下呢度個空位嘅話，都係非常之闊綽嘅，擺咗個尾板床啦，3邊落床位。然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咧乾濕分區嘅洗手間㗎嚇，係一個套廁嚟嘅，咁非常之方便啦，主人房。咁過翻嚟，我哋去睇下我哋另外2間次臥先。咁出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工位嘅，咁乾濕分區咧已經都係做好晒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出翻嚟呢度咧，依然係同我哋客廳朝南嗰個景觀咧係一樣嘅。都係睇翻我哋一個城市山脈景觀㗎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間房咧就冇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咁大啦，佢擺咗嘅係啱好一個尾半嘅床啦。然之後做到3邊落床位，呢度咧係留咗一個衣櫃位俾我哋㗎嚇，有陣時可以做一個衣櫃。咁其實用嘅話都係完全足夠嘅。
咁過到嚟我哋呢邊啦，咁睇下呢個係我哋一個長輩房啦。咁呢個長輩房咧，佢會空間闊綽啲。咁呢度嘅話擺翻我哋嘅一個一體嘅衣櫃啦。咁呢半嘅床做到三邊落床位。咁呢個景觀嘅採光咧就冇啱先我哋嗰兩個咁靚仔，但係因為佢採光面比較細，但係望向嘅景觀咧都係我哋嘅一個城市三個景觀。大家發現未啊？三間房包埋我哋個客廳咧，係全屋咧都係望向我哋南向嘅一個咧山脈城市景觀嘅。所以點同埋咧成間屋嘅話咧，佢係飛機模型啦，即係佢冇走廊嘅一個浪費嘅地方。呢個戶型可以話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個戶型大家感興趣嘅話，應該想知道佢嘅價格。Cindy 咧依家所在嘅呢一層呢個位置嘅話，佢係大約某咧，因為依家係20層啊，屬於高樓層啦，要去到咧16,200蚊起嘅。咁因為依家咧係帶埋裝修嘅價格，呢一棟嘅話全部都係帶裝修嘅，佢係冇毛坯嘅。咁呢一個戶型嘅話，Cindy嚟發現嘅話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我哋陣間嘅話再睇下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先。
OK，咁我哋咧已經睇晒3房嘅戶型啦。咁 Cindy 咧去睇呢個3房戶型咧，主要係因為咧我嗰個粉絲朋友嘅話，佢中意睇外景嘅，所以單獨咧想俾大家睇到呢段片咧係比較靚仔嘅一個景觀嘅。但係呢個樓盤咧，大家都知道依家有一個清盤劈價係11,800蚊，你就可以上車喎。而且佢無論係毛坯亦或係精裝修嘅話咧，佢加8,800蚊咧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個咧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嘅。咁以呢個價格同呢個品質嚟講咧，的而且確係非常之划算嘅。或者如果你有4房嘅一個需求，仲要更大嘅戶型嘅話，都可以私信 Cindy 嘅。咁 Cindy 咧可以 send 相關嘅資料俾到你。咁 OK 啦，我哋呢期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有其他嘅探盤需求，都歡迎你隨時 WhatsApp Cindy 噶。咁我哋呢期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Cindy 探房記帶你睇盡灣區北美路，想睇更多灣區樓盤，歡迎你聯繫我，只要你講得出，我就能探得到。